你有冇聽講過 AI 已經解釋到頌缽嘅神奇療愈效果？因為我哋係用科學頌缽。科學頌缽三大手法，第一個係聲音。我哋所講嘅呢種聲音唔講特殊能量頻率，只講佢嘅物理特性。高頻噪音令我哋嘅腦部運動上升，敏感煩躁。低頻嘅頌缽聲音令我哋整體腦部運動降低，讓我哋舒緩情緒壓力，改善睡眠問題。第二種手法，共振。從力學解釋動能點樣從支棒個缽到最後尾去到我哋嘅身體，力度滲透之後咧，解決緊肌肉繃緊啊、腰酸背痛嘅問題，快速嘅去恢復嗰個位置嘅血液循環，從而持續改善我哋嘅狀態。而能量亦都唔係講緊嗰啲咩特殊能量，而係好簡單嘅溫度。我哋希望透過溫度嘅變化，點樣去重整我哋嘅身體系統，調整我哋嘅不適狀態，例如女士嘅生理期不適、便秘、消化不良等等，可以透過個缽用溫度滲透落個身體，改變嗰種嘅狀態。如果想揾一套實用有效可解釋嘅科學療愈手法，PM 我哋。